清遠呢間平平無奇嘅冬瓜盅，好多人都專門開車慕名而嚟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好多外地客都係衝住我哋呢個冬瓜盅嚟㗎，因為我哋用嘅係黑皮冬瓜，煲出嚟嘅湯係零舍甜，我哋嘅雞都係新鮮湯嘅，呢個都係啱起片出嚟嘅。仲係連江路呢間燕芬冬瓜盅，用高甜黑皮冬瓜做容器，走地雞去骨起肉，白貝提鮮，搭配八寶海鮮湯底，連飲3碗都未夠喉。點解呢度叫燕芬嘅？我都唔知啊，我都係打份工㗎。而家100出頭仲可以食到，有雞肉，有手打肉丸，有白貝，冬瓜吸收咗雞同海鮮嘅精華，最後仲可以取肉出嚟食，係咪仲有好多嘢可以單點嘅？係啊，我哋嘅蝦啊、牛肉啊都係可以單點㗎，10幾蚊一份嘅。講真啦，呢個新鮮度同性價比，人均幾十蚊，真心抵食，快啲收藏好過嚟食返餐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